上集就講咗一個關於改電話號碼嘅高人，今集咧就想同大家講一個關於改名嘅高人。我啲客都嚟自五湖四海嘅，咁啊個個都我哋叫做都好八卦嘅嚇，個個都好中意聽埋好多即係唔同嘅師傅啊、唔同人嘅意見咧，跟住咧綜合咗之後咧，有時都會嚟問我嘅意見。咁啊，今次咧就遇到一個咧，就想用咗一個幾十年嘅名就要改咗佢啦。咁啊，點解咧？我又問佢啦，點解要改名啊？咁樣咁又係有一日又有冇啲人出現咗佢嘅眼前？嗱，記住佢唔係話自己想改名，所以揾師傅改名嘅，而係突然之間有人就話俾佢聽，佢個名有問題。咁有咩問題咧？就話咧呢個人咧，其實本身咧都係一啲術數嘅，即係行內嘅人噶啦。咁呢個行內嘅人咧都係識八字啊，識即係好多嘢噶啦，玄學家嚟噶啦。咁但係不過佢提出嗰樣嘢，我就唔係咁認同，因為點解咧？大家分析一下啦。咁就呢個人咧，佢個名字當中咧有一個曉字嘅。係日字邊一個堯字，叫曉字。咁呢個字其實咧個意思幾好㗎，即係啱啱日出天光晨曦嘅陽光照耀我哋嘅陽光裏邊嘅咁樣啦。咁當然有呢個意思裏邊嘅含義，可能就話由一個黑暗轉到一種陽光嘅嘢咧，我人係會最中意嘅啫。由黑天光啦，日出啦，我哋人就充滿希望，一日新嘅開始。個意義上係唔錯嘅。咁但係呢個師傅就話呢個人個名呢個字改錯咗，呢個字好差，令到佢行衰運。點解呢？就因為咧呢個人嘅八字都算完嘅喎，我就以為話可能本身呢個字因為可能同陽光有關啦，忌火啦，諸如此類啦。咁第一個嘢係諗到一樣，因為佢係一個術數家嚟噶嘛。咁但係佢就話唔係啊，佢就得佢有佢八字嘅算完啊。佢解釋呢個字唔好意思，係因為呢個人佢本身係夜晚出世。我諗一陣夜晚出世唔可以用個曉字，佢個客都係咁諗，佢話點解唔可以？咁咪不倫不類咧？佢嘅意思不倫不類啦，即係夜晚唔應該用日頭嘅字噶嘛，咁樣咁好奇怪啦。因為喺我嘅術數嘅世界裏邊嚟講咧，真係懂術數嘅世界裏邊嚟講，一個人咧，我哋會有一個八字啦，八字佢會有所謂五行嘅起用啦。咁當然就牽涉到金木水火土啦。咁如果呢個八字，我哪怕你係夜晚出世，我哪怕你係冬天出世，你總會有機會咧，你個八字算完出嚟咧，你係好缺火，即係我哋叫好起火嘅，係好中意火嚟滋潤。譬如好寒冬嘅命，咁你可能真係要啲火要嚟暖翻你個八字啦。夜晚比較陰濕嘅咧，亦都需要一啲火嚟暖翻你個八字。咁所以一個人嘅夜晚出世嘅八字裏邊，係的確有機會需要用到火呢樣嘢嘅。咁如果你又話唔係㗎，佢嘅八字夜晚出世嘅火太重啦，你再用個曉字嚟講咧，係會出現一個唔係咁好嘅情況嘅。咁咧，咁我會同意。咁但係佢個解釋只係一樣嘅，就係因為你係夜晚出世，所以咧用呢個字咧就不倫不類，所以就好差啦咁樣。咁我覺得好奇怪啦。咁當然就話哇，咁唔通我成日覺得就話，如果咁改個名，咁即係譬如假設我老豆老母係環衛隊嚟嘅，執垃圾嘅，咁唔通生我呢個仔出嚟要改同垃圾有關係嘅名先叫唔不倫不類嚇？咁奇怪嘅，即係意思即係咁。我成日講就話，咁當然就個客都問我啦，關於改名嘅嘢啦，我亦都好仔細分析俾佢聽，究竟有冇需要改一個名咧？其實都不外乎幾樣嘢嘅啫。改一個好嘅名咧，第一樣嘢其實我唔會咁快去，即係好簡單。譬如我係一個普通嘅平常人。我識一個新嘅朋友，佢話俾我聽，佢叫乜嘢名？我哋作為普通人啫，咁我哋都要了解下究竟個名呢個人叫乜乜名？喂，咁呢個名好有意思嘅喎，我覺得個名好威武啦，或者好有文質彬彬啦，或者本身呢個字好有內涵啦。咁我哋係好欣賞人哋個名嘅，咁呢個叫字嘅意思。咁所以一個好嘅名字咧，我哋必須要係第一樣嘢係有意思嘅。如果個名佢係冇意思嘅，咩叫冇意思？呢個字係冇意思嘅。佢可能代表水嘅聲音唔係話一定係差嘅，係可能有機會係好嘅。但係譬如如果你個字係冇乜太大嘅意義，我未必會 pick up 或者會選擇呢個名字。咁變相第一樣嘢係一定要選嘅字義啦。第二就係選一種所謂嘅五行啦。咁佢話八字每一個字佢都有一種所謂五行嘅，係要的確配一個人嘅八字上嘅起用，咁你先能夠達到嗰個要求啦。第三樣嘢重要嘅咧就係嗰個所謂嘅發音咯。發音主要有兩種，一種就係話
究竟呢個字讀出嚟係咪朗朗上口啦？好順嘅，唔好讀出嚟好甩咳㗎嚇。因為音其實我哋要兼顧好多㗎，因為粵語啦、普通話啦，咁其實本身都有機會出現呢一啲叫衝突㗎。咁所以咧有時都要夾埋兩個字用途啦，因為始終我哋而家融為一體㗎啦，粵語好廣東話咯，我哋都要去夾。咁音另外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佢哋唔同每個字咧都有個叫五音五行嘅。原來每一個字嘅發出嚟嘅音咧，佢哋有一個金木水火土嘅代表嘅。即係話原來你如果假設你個人係起火嘅，我好中意火嘅，你個名係俾人哋叫噶嘛。咁如果嗰個字嘅火嘅音好重嘅話，嗱記住個音喎，唔係個字面喎，個火好重嘅話咧，向住你叫咧就會越叫越火，咁咪會越叫越旺。一個火嘅音向你發埋去，咁你越叫越旺咯。咁所以根基於呢啲咁嘅嘢咧，咁其實先要去定義。咁當然最後一樣嘢，有啲人會係考慮埋個筆畫啦，字上嘅筆畫數。0動81為數都考慮埋喺名裏邊，咁所以就基本上如果符合晒我頭先所講嘅所有嘅條件嘅話咧，咁先至可以算係一個嘅好嘅名字。咁當然就話有啲只係符合到2、3個都可以叫合格嘅。咁但係如果按之前嗰個師傅所講，佢就話原來夜晚出世係唔可以用日頭嘅相關嘅字，係叫不倫不類，所以咧你就會行衰運啊！咁呢啲就大家真係諗清楚，小心呢啲人啊！